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頻道。呢一課係第3堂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畫一個咧叫做錐形螺旋塔，係一種舒壓嘅玩具嚟嘅。好，咁我哋而家開始啦。好，首先咧，我哋就揀一個面啦，我哋就揀呢個面，跟住咧就畫一個圓圈。40mm， 好，跟住咧就係呢個位置度啦，畫一個圓圈，畫多2條線，好，然之後咧我就 trim 咗呢幾條線去。跟住就俾 constraint 垂直，呢個圓嘅中心同呢個大圓中心垂直，跟住就俾尺寸啦。呢個咧係半徑嘅，你見到 R， 但係我想去顯示係直徑，咁呢個右邊 mouse 掣。嗱，我哋喺呢度見到咧，佢可以標半徑同埋直徑嘅，咁我哋就揀直徑。好啦，而家就出咗個直徑啦。呢度我哋打5啦，跟住呢一條線同呢個中心 1.5mm， 然之後呢一條線同個中心都係 1.5mm， 不過咧，依家我哋打住，我哋咧就用個 mouse 指住呢個 1.5 呢個數字，佢顯示出嚟咧 D3， 即係話代表咧呢個尺寸咧佢係 D3， 咁我哋咧就跟住 double click 呢度，就將呢個尺寸打 D3。開始試下啦，我哋用下呢啲公式啦。遲啲我哋將會咧越畫越複雜嘅時候咧，咁就呢啲咁嘅D1 啊、D2、D3 啊，或者係加減乘除嘅算式咧，係會對我哋第時畫圖好方便嘅。好，咁跟住咧就係呢個中心點同埋呢個大圓嘅中心點，呢度我俾15啦。然之後咧，我就想俾個圓角佢，就係呢一個細圓同埋呢條直線嘅。好，但係我哋唔好輸入住，揀埋呢邊先。一次過，我哋打5啦。咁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用一個叫做 offset 啦，負0.5啦。好啦，就出咗呢個咁嘅形狀啦。咁跟住咧，我就想用上次學過嘅 circular pattern， 就揀晒呢啲線。好，然之後個 center point， 我哋就選呢個大圓嘅中心點。數量咧，我哋就打8啦。OK， 好啦，就出咗呢個形狀啦。咁然之後咧，就俾個圓角佢哋啦。呢條線同呢條線，好，我哋都照樣啦，唔輸入住，揀晒啲線先，一次過輸入個尺寸。好啦，呢度我就俾 1.5 啦。好，然之後再繼續都係用呢個圓角。
好，呢度咧我就俾2mm。好啦，咁就出咗呢個圖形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學一樣新嘅功能，就係畫 3D 線。好，咁我哋扭扭個視角先，扭少少得啦。好，然之後我哋留意下右手邊呢一度咧，最底嗰度咧，我哋有一個選項叫做 3D Sketch。平時咧開出嚟嘅時候咧，佢係冇剔到嘅。咁我哋今次需要用啦，咁我哋就剔咗佢先。好，然之後咧，我哋就畫線。咁拉嘅時候咧，我哋就發現咧多咗個坐標喺度喎。咁呢個坐標咧就係3維嘅。咁我哋可以用呢個坐標咧嚟畫 3D 嘅線條。咁首先咧，我哋就係要扭動呢個坐標先，因為佢畫嘅圖咧係只可以喺呢個綠色、紅色嘅交織嘅嗰個面度嚟繪畫嘅。咁我哋扭動佢90度啦，又或者係喺嗰個尺寸嗰度打90都得。好，然之後咧就唔好撳 Enter 喎，跟住我哋咧就揀嗰個畫嘅線嘅開始，就係由呢個中心點開始。嗱，而家見到啦，有條立體嘅線啦。咁我哋點知佢係立體咧？咁我哋可以喺呢個右上角嘅呢個視角嗰度撳 Front。嗱，而家見到條線咧就可以向上啦。咁呢度咧條線我哋就輸入60啦。然之後我哋就撳 keyboard 嘅 Tab 就轉換到尺寸嗰邊，跟住我哋撳90度啦 ，Enter。嗱，咁呢條線咧垂直嘅線就出咗嚟啦。好啦，跟住咧我哋都要繼續畫多2條線嘅。咁就撳拉，然之後咧就喺個 mouse 度指住呢個點啦。見到個正方形嘅，咁即係話我哋可以劈中咗嗰個 object 啦。咁跟住由呢度咧就畫到去呢個頂，然之後再畫多一條，就又係拉啦。由呢點至到大圓嘅中心點，好啦 ，OK，咁一個3個圓就出咗嚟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開始畫立體啦。咁我哋就 finish 啦。好，咁今日咧第一個立體嘅功能咧就係新嘅，就係 sweep。然之後揀呢個圓，跟住咧個 path 即係佢個路徑。咁我哋就揀呢條線。咦？但係咧見到3條線都同時着咗喎。咁跟住咧，我哋就需要喺呢個 Chain Selection 呢度咧就取消佢先。Chain Selection 即係話咧，佢相關嘅線咧，連接嘅線咧都會選中嘅。咁我哋唔需要。好啦，好，撳咗之後咧，就有一個好似 Extrude 嘅一個功能出咗嚟啦。咁點解要用 Sweep 咧？咁 Sweep 咧就有一個功能就係叫做 Trace Angle 扭動嘅角度。咁呢度咧可以試下打360度，咁佢就會由底呢個面咧會旋轉360度咧去到頂面㗎啦。好 ，New Body，OK。好，然之後咧我哋就繼續畫，咁就需要咧將個 Sketch 開咗佢先。咁同埋將呢個 body 熄咗佢。好，跟住咧，我哋都係用 sweep， 就揀裏面呢個形狀啦。path 都係呢條直線啦。好，跟住 trace 360度，
咁都可以打負360度嘅，但係個方向就會相反咗㗎啦。咁因為我哋要對應翻之前畫嗰個立體咧，所以我哋都係要輸入正360度。New body，OK。咁好啦，然之後咧，我哋都熄咗佢，跟住畫第3個立體。呢一個咧，我哋可以用上一次學嘅 revolve。好，旋轉軸心就喺呢度啦。好 ，New body，OK。好啦，咁基本上咧，3個立體都已經出咗嚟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上次我哋學嘅 combine 嚟去建構一個新嘅形狀啦。好啦，咁個 target body 咧，我今次就揀呢個啦。Two bodies 咧，我就揀個錐形啦。然之後咧 operation 咧，我哋今次咧就揀 intersect。即係話兩個立體嘅相交，好就出咗一個咁嘅形狀啦。咁跟住仲未完嘅喎，咁 keep to 嗰度咧，我哋要 keep 佢留翻一陣間用嘅。好 OK， 就出咗呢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再用 combine target body 就揀呢個啦。咁跟住咧 two body 我哋都係揀個錐形，好。今次咧，我哋就唔需要 keep 個 two 啦。OK， 好，跟住就出咗呢個形狀啦。咁我哋開翻 body one 先，好。咁基本上咧就都畫得七七八八㗎啦。咁但係呢一堂咧，我想再介紹多樣，就係喺 Modify 裡面嘅 appearance， 做一啲外觀俾我哋嘅物件。好，咁撳咗之後咧，就見到呢個畫面啦。咁跟住咧，我哋可以揀唔同嘅物料啦。咁呢次示範咧，我就選擇 plastic 塑膠。咁其實都有好多塑膠嘅材料俾我哋揀嘅。咁因為純粹係做外觀嘅要求啦，咁我就求其就揀一個 ABS White。咁我哋咧撳住佢，將佢拉上嚟呢個 In This Design 呢個框框裏邊。因為呢個框框咧就係將會套用喺我哋嘅物件上面。好，我哋撳住佢，再拉過去。譬如呢個 body one 啦，好啦，我哋見到佢變咗白色啦，然之後到 body two 啦，咁咧我都係想用翻呢一個物料，我可以點做咧？就撳住佢，指住佢，撳右邊 mouse，揀 duplicate， 然之後咧我哋見到多一個 ABS White 嘅1，咁我哋 double click 佢咧，咁我哋可以喺度改名。咁呢一次咧，我就想將佢變做藍色，咁我就打 blue 啦。喺顏色上面咧，我就揀翻藍色啦。好 ，done。見到咧呢個 In This Design 呢個框框裏面咧，個白色就變咗藍色啦。咁我哋將佢拉過嚟啦，拉落呢個 model 上。好啦，就變咗咁嘅顏色啦。好，跟住就 close。OK， 咁基本上咧，今日嘅示範咧就係咁多啦。我都希望大家咧可以跟住呢個教學咧嚟畫呢個3D 立體圖。咁大家如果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就俾個 like 啦，訂閱呢個頻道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